咁樣咁樣，我哋係霹廣東話會館咁本人呢就係會長吳國華。咁樣今日呢，我正式向廣大嘅會員同埋社會人士向外作出重大嘅宣佈。咁就係我哋霹廣東會館嘅註冊呢，就俾社團註冊局被吊銷咗我哋嘅註冊。咁樣我哋呢就喺今朝早1號拜一咁收到呢封信。咁呢封信呢取消我哋嘅註冊嘅呢但係佢就冇俾到我哋任何理由啦。不過既然係我哋嘅註冊被吊銷咗，我哋必定要尊重社團註冊局嘅決定。不過我哋就要尋求正確嘅管道咁樣去向有關當局去上訴同埋申訴至到我哋嘅社團註冊嘅恢復為止啦，咁樣咯。咁我希望喺呢個期間呢，我哋廣大嘅會員呢就保持冷靜咁樣俾我哋理事會通過正常嘅管道咁提出申訴。我好相信假以時日，我哋嘅註冊必定係曉被恢復嘅。咁樣呢，同時呢，我就愛向社會人士同埋各社團作出宣佈。咁喺即日起，即係今日開始啦。咁霹廣東會館嘅註冊被吊銷咗之後呢，我哋呢就由今日開始，我哋曉停止一切嘅社團嘅活動咯。咁對各社團鄉團有間接或者直接即係造成不便嘅呢，咁我哋希望喺度敬請佢哋多多原諒。呢度係我帶出嘅一個信息咯。咁你有咁